主日崇拜啦，咁喺開始嘅時候咧，介紹下自己先。咁我係叫 Chilam 啦，大家都知啦。咁頭先如果有細心留意嘅話，有人發現咗咧，其實點解我會叫 Chilam 咧？係啊，就唔係因為咧，我覺得自己有王子啦，或者係飛機師學校嘅嘢，因為我嘅有學名咧係真係叫智霖啦咁樣。咁我老師又幫我改呢個名，用到而家咁好細個開始到而家都好細個咁樣。咁我去介紹自己，我會形容自己咧，其實係一個人生裏邊咧都幾小幸運嘅人嚟嘅。點解咧？因為喺我即係頭先講校園團契啦，喺我大學1年班嘅時候咧，其實我就遇到咗咧我人生裏邊好重要嘅，就唔係女朋友，而係咧即係阿 Steve 咧同埋阿恒咧，其實兩個弟兄係即係去幫我查聖經。咁我喺大學1年班嘅時候咧就做咗基督徒啦。咁我嘅校園生活咧，亦都係即係好精彩，同埋我都係好中意嘅。咁當中我哋會做啲咩？我哋係會即係上山去紮營啦，係我哋會下海旁去同啲朋友傾偈啊。我哋係會即係去搞好多活動啦，去搞啲 Running Man 啊，去搞啲即係義工活動啊，全部都邀請到好多朋友，好成功，好開心嘅。咁自己門徒生命咧，亦都喺過去1年咧，就試過喺教會裏邊去服侍啦，去全職1年嘅服侍。咁當中亦都係有好多嘅得着啦。咁如果你要我去形容啦，咁我都形容咧，其實全職工咧，可能都係世界上一份最貴工作。咁咧我開心啦咁樣。咁但係係啦，即係要回望翻呢段時間自己生命裏面有啲開心嘅嘢，其實即係你問我最開心係啲咩咧？係咪即係有啲成功感？係咪成功搞咗個活動？係咪即係成功即係有好多嘅人嚟到呢個活動啊，好成功啊，好好玩咧？其實嗰啲嘅成功咧，都可能係一刻嘅，但係咧，即係我覺得最開心嘅係咧，其實喺過呢幾年嘅門徒生命裏邊，自己建立咗一啲好嘅關係。咁呢啲關係係由以前自己係冇關係啦，到而家真係有幾位嘅好朋友，真係同自己咧喺呢個即係神嘅國裏邊咧係有關係。咁最特別嘅唔係嗰啲一開始已經好熟嘅關係，而係嗰啲咧一開始咧唔係由零開始，係由負開始嘅關係。即係一開頭都好似有啲摩擦啊咁樣，即係嗰啲關係係特別令自己咧係去體會到其實即係神咧係點樣喺我哋嘅關係裏邊咧其實係作工。咁今日咧我唔係一個即係好有經驗豐富嘅人啦，或者我係仲係好年輕啦咁樣。咁但係都好想去分享一下其實一啲關於關係嘅信念啦或者心得啦，其實即係去分享呢樣嘢，因為我相信咧其實好多人喺你嘅人生裏邊，你都會好想有關係，或者你會面對好多關係咧，都唔係咁一帆風順啊，順水推舟或者拍即合啊，其實都經歷一啲嘅摩擦。但係如果呢啲關係裏邊其實有神，會係點樣唔同咧？今日咧都好想去分享。咁今日題目係啦，咁古語咧句説話咧就咁講嘅，佢話山不在高啊，係啊，有仙咧則靈，水不在深咧就有神則靈。咁我認為咧，其實關係咧都係咁嘅。關係咧就不在深，但係有神咧就則靈。今日想分享嘅題目咧就係有神咧嘅關係。呢個聖經嘅一齊打開咧呢個哥林多前書第1章18節。咁今日咧都係主要係呢段經文嘅啫。係啦，咁可能咧朋友你聽到有神嘅關係，你可能會問：咦，你有冇講錯啊？即係關係唔係兩個人嘅咩？或者係即係就係人嘅咩？點解會有神嘅？好似好奇怪喎，會唔會係？即係你好傻啊，佢同神嘅關係啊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嘅。關係裏邊咧，其實係可以有神嘅。雖然聽落去好似好奇怪，但係即係自己經歷咧，其實係唔係咁咯。喺哥林多前書1章18節，佢呢度講佢話：因為十字架的道理，在那滅亡的人為愚拙，在我們得救的人卻為神的大。今日我想去分享咧，就係自己以往去都建立嗰啲嘅關係，但係裏邊咧其實都未必咁成功。但係當有神咧喺我生命嘅關係裏邊有十字架嘅時候咧，其實一開頭可能以為好蠢，但係原來咧係可以見證到咧其實嘅大能點樣喺我同人嘅關係裏邊咧係去作工嘅。咁要了解話咩係有神嘅關係，咁第一樣嘢梗係即係了解係咩係冇神嘅關係先啦，係咪？即係係啊，你要明白咩有錢，頭先你都知咩係窮嘅。咁係啦，分享下自己啦。其實細個嘅時候咧，尤其是即係喺我小學嘅時候，我有一個朋友嘅小學嘅時候係一個咁多嘅啫。咁由即係小一到小六都係佢噶啦。咁我曾經呢個朋友係一齊玩啦，咁個成績都咁好開心啦。咁曾經試過一件事就係，我都試過係為佢喊，就係咩咧？就係小學嘅時候，即係成日分班噶嘛，分2班咁樣。咁我同佢唔同班，我就喊。
喊到個班主任咧就頂我唔順，就即接受唔到啦，咁就轉我第二班，咁就好開心啦咁樣。咁即係你可能聽到就話哇，即係應該係好好關係啦咁樣。咁但係原來即係可能以前即係唔認識神嘅時候，其實呢份關係咧都因為一件好小嘅事咧而即係失去咗。咁就係喺我即係小學畢業旅行嘅時候咧，就即係大家執行李玩完啦走啦咁樣。咁我就同嗰個朋友講：喂，朋友，你可唔可以幫我攞住件褸啊？我想綁一綁我鞋帶啊咁樣。咁佢就話：唔好啦，你自己拎啦咁樣。咁然之後就係因為呢一句咧。我就嬲啦，我就話：有冇搞錯啊？點解唔幫我拎啊？咁樣，咁就係因為呢一句咧，其實就已經冇咗段關係。可能到好耐之後咧，都冇再即係去聯絡啊，或者揾得翻，就因為嗰一下其實覺得，咦？點解你唔幫我啊？你又唔講點解喎？點解冇嘅？之後就冇再處理啦，冇再問啦。見到面嘅時候亦都好奇怪。可能嗰啲細個啦，係咪？咁但係去到中學嘅時候咧，你都曾經有一個朋友係。識咗1年嘅，係啦，都一齊玩啊！即係男仔都係即係玩電腦㗎啦，係咪？即係係啦。咁嗰陣時咧就亦都因為一件事，佢就係即係取笑我啦，或者係即係類似係整蠱我咁樣啦。咁就係因為一次啫，亦都係。咁我心裏邊就對呢個朋友開始有咗睇法，就覺得佢哇呢個人其實好幼稚咯，咁樣整蠱我係，即係或者覺得佢即係讀書成績唔係咁好啊，開始心裏邊好多負面嘅諗法去嫌棄佢，然之後咧，甚至乎我係即係同佢咧係即係去絕交，冇咗段關係，即係我去提出嘅。咁嗰個時候，但係即係到而家去諗翻就係咦，兩段關係都係失去咗，中間係咪曾經有好多經歷咧？都係，我曾經有好多片段咧都係，但係原來當呢段關係可能即係得冇神啦，或者嗰陣時唔認識神嘅時候，其實哇啲關係好似好脆弱，同埋唔係咧咁經得起考驗。我形容啦喺嗰啲關係裏邊，其實好多時候咧都可能有啲衝動嘅片段，都係以自己感受為先啦，冇咧佢好認真咧去處理。其實你諗下，好少嘅事啫喎，幫我拎件衫，或者係笑下我啊，但係自己咧已經接受唔到，已經咧翻唔到轉頭嗰啲嘅關係。諗翻嘅時候咧都會好可惜，就覺得其實嗰個朋友雖然係即係點樣取笑我咧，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好有義氣嘅人嚟嘅。即係回望翻嘅時候，望翻佢嘅時候，我好想有關係。但係已經咧唔知點樣去再見啦。但係今日真係好感激，就係自己翻到教會啦，喺教會裏邊其實都去認識咗唔同嘅門徒啦。係啊，以往咧望住關係，可能就會諗起一句咧，即係可能冇關係啦嘅説話，就係再鋒利嘅刀咧都有生鏽嘅一日。即係自己就喺度諗係咪所謂關係咧，其實都敵擋唔住呢個即係時間洗禮啊或者唔同嘅嘢咧。咁但係咧自己上網 search 嘅時候，即係揾嘅時候就發覺，其實呢個世界咧係有不鏽鋼嘅。咁即係嗱鋼咧就會生鏽嘅，但係只要喺個鋼裏邊咧加12%嘅落咧，咁佢就會變成不鏽鋼咧，咁佢就唔會生鏽。即係我係諗就係啲其實關係可能我哋以往覺得可能好脆弱啊，但係咦有冇諗過原來關係裏面有神咧，其實係會變得好不一樣咧。咁喺我自己大學嘅時候啦，即係去做門徒啦，去同唔同嘅基督徒去做朋友，其中有2位嘅朋友咧，其實即係同佢嘅關係都係好多嘅即係摩擦喺裏邊，咁我都好想去分享。即係第一樣嘢就係其實當然有神嘅關係唔代表咧係冇衝突嘅，係即係我都從來唔認為咧係即係唔係冇嘅，但係好少關係咧係真係好童話式，就係冇傷害啊、冇衝突啊，其實好真心話，其實都唔係嘅。反而就算有神嘅關係，裏邊都會有衝突，但係即係我同呢2個即係門徒嘅關係咧係點解有神會唔同咧？就係因為第一樣嘢就係有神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好多嘢都可以去傾，好多嘢咧都可以去分享。以前啦，去望住關係就係諗就係其實關係係我同你咯，咪就係咁嗱。人咧雖然即係我覺得人其實有時都係自私嘅。如果關係得我同你嘅話咧，咁我自私嘅咪諗自己咯，係。咁即係你又未必係我女朋友嘅話，我未必會好諗你噶嘛，係咪？或者係你屋企人啊咁樣。咁好容易咧就會自己感受就會行先。咁但係當原來關係裏面有神嘅時候咧，其實我會去明白十字架喺我生命裏邊，咦，其實即係神係都明白我嘅喎，係啊。咁我又有冇空間其實去明白得到對方咧？實際嗰啲關係係即係互相有好多嘅唔理解啦，係啊，即係咦點解你會咁樣啊，或者點解我會咁樣？其實裏邊會好容易咧產生咗好多嘅衝突，可能喺你嘅即係生活裏邊都會遇到，就係咦好多嘅唔同咧。
即係你同人嘅相異嘅地方，其實會形成咧好多嘅衝突。今日你可能咧會知道你同人哋有咩分別，但係今日我哋有冇去理解得到其實呢分別係點樣咧？好感激就係同其中一個嘅即係門徒嘅關係就係、當有衝突嘅時候，我哋唔係避開，而係當有神嘅時候，其實佢都會去主動啦，去即係揾我嘅師傅去提出，不如一齊去傾啦，不如咧一齊咧即係去理解下對方其實究竟點解其實會係咁樣去諗咧？咁喺過程裏邊咧，佢亦都即係去教我啦，或者係去即係分享一個信念俾我聽，就係、其實如果我哋就係、即係我哋會處理情緒，但係如果我哋淨係處理情緒嘅話咧，其實都唔夠嘅。即係今日我哋知道對方會因為咁唔開心咧，其實都唔足夠，而係我哋會明白到對方點解會因為咁而唔開心咧。我哋日後其實可以去做一啲嘢，去防止咧呢樣嘢再發生。咁我諗到個例子咧，就好似係即係你去望住個 BB 仔咁樣，你其實會知道咧，因為 BB 仔喊咯，你見到佢喊咁，你知佢喊咯。咁通常你會做啲咩？可能你就會氹下佢啊，即係唔好喊啦，乖啦，糖食啊咁樣，係啊。咁佢可能嗰一下咧就唔會再喊。但係如果你一日都揾唔到點解呢個 BB 會喊咧，其實佢都係會不停咁喊。你只係安慰到佢一刻咧，其實你係即係唔能夠真正咧去明白佢需要去即係互相溝通嘅話咧，其實嗰一刻嘅安慰咧都未必係最有效嘅。咁但係喺有神嘅關係裏邊，其實自己去感受到就係原來即係關係係幾闊喎。原來唔係就係去明白嗰刻嘅需要，而係即係去理解對方嘅感受。點解佢中意呢樣嘢？點解我唔中意咧？係啊，背後當明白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佢有唔同嘅 action 啦，即係唔同嘅行動，其實去改變咯。係啊，如果我知道即係打個比喻啦，如果我知道有個弟兄係咧，我有個門徒啦，其實係唔中意衝紅燈嘅咁樣，或者係唔中意即係可能唔同嘅嘢啦，係唔中意打機又好啦，唔中意咩都好咯。其實我即係我唔係就係去諗其實佢係咁樣咯，而係點解佢係咁樣嘅咧？其實嗰個原因咧，比起佢係點樣咧，係更加重要。而呢樣嘢真係喺有神嘅關係裏邊，我哋可以去分享，我哋可以去溝通，我哋可以去傾。呢樣嘢係自己覺得好感恩嘅，而咧真係令到我有一段咧真係好嘅關係。咁另外一樣嘢，自己都試過咧，即係有陣時唔知你會唔會就係即係當有衝突嘅時候咧，其實你都會好容易有即係同啲關係可能都有心情啊，係都會未必咁想咧，其實去處理段關係啊，或者去諗段關係。但係當我去諗，如果一段關係裏面有神，而唔係就得自己同對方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會望到就係神好愛我咯，係啦，神十字架喺我面前，其實當我去諗對方嘅時候，我會都望到對方都係一個其實神去愛嘅人咧。而當我知道其實神都去愛佢嘅時候，我又會點樣去對佢咧？好容易自己咧去喺關係上遇到困難嘅時候咧，可以遇到摩擦嘅時候，就好容易有一啲嘅反應嘅，就係即係一嚟就係好唔想去揾佢啦，係啊，即係要傾偈嘅時候就盡量避開啦，係啊，或者係即係你見到佢一啲好細微嘅都會諗得好負面啦，係啊，即係可能係即係佢總之就係好容易就係惡化咗佢嘅形象啊，或者係好多好唔中意嘅諗法，心裏邊咧就好似同自己講，所有問題都因為佢㗎啦，係啊，唔關我事㗎，係啊，即係都唔係我嘅咁樣。咁但係當靜咧落嚟去諗嘅時候，發覺自己心底裏邊真係好多呢啲聲音。其實神會點樣去睇咧？當我見到神喺我哋呢段關係裏邊嘅時候，其實即係我會諗起係神會問我咯。其實我有冇去都愛呢一個其實佢去愛嘅人咧？定係其實我只係望到自己感受咧？喺哥林多前書啦13章第5節啦，佢裏邊都會4至5節裏邊佢都會去講到愛係啲乜嘢。裏邊佢有講到一句就係、其實愛咧係即係不計算人嘅惡啊。咁呢樣嘢咧都係好提醒自己啦。今日呢段關係係有神嘅話咧，其實神咧唔會去計算啦我嘅惡啦，而我咧其實應該咧其實都會放低好多即係對他人嘅感受，同埋去望到對方唔好嘅嘢，而咧我係可以有空間有力量，其實真係咧選擇去聆聽同埋去明白咧。咁有一個即係喺一段關係裏面，亦都係一開始咧，其實真係好多心情，好唔容易咧。其實要去坦白或者係要去面對。但係當諗起呢啲嘅信念，當諗起嘅時候，其實真係去傾啦，或者去聆聽嘅時候，其實
個結果係即係我都預想唔到，就係其實我都會為到對方嘅故事，可能去流眼淚，或者係去感動咯。因為佢知道其實可能我會好唔開心，但係可能我冇諗過，原來對方佢經歷嘅嘢，可能比我更加唔開心，可能佢嘅需要更加大，可能咧即係中間更加有即係空間，其實更加機會我去實踐神嘅愛喺呢個人身上面。而亦都因為咧呢一份即係有神喺中間啦，去教我啦，其實去愛身邊嘅人嘅時候咧，其實呢份關係都真係咧，佢可以去即係修補，或者咧係即係再去建立咯。咁我係啦，今日嘅分享咧就好簡單啦，係啊，即係對自己嚟講，曾經關係咧係即係佢失去，而亦都咧見到關係點樣咧係去修補或者係去建立。咁我好想分享即係啦，關係裏邊咧係冇好多童話嘅關係嘅，但係咧有好多關係你係可以去磨合啦。你係可以去接納啦。當有神嘅時候咧，一啲好似即係呢樣嘢好似好蠢，但係其實當有神嘅時候，我哋會見到神點樣喺我哋關係裏面去作工。我哋將神擺喺我哋關係裏面嘅時候咧，其實會見到神嘅大能。其實咧，你會即係當你好想有關係嘅時候，不妨將神咧放喺你同人嘅關係裏面。弟兄姊妹都好想鼓勵你，就係喺身邊會唔會都有即係一啲人，你唔係咁即係咁常去走近咧，或者有冇啲人你諗起其實你同佢嘅關係裏邊？可能你做咗好多門徒，或者你係好 young 嘅，你同身邊人嘅關係裏邊，你能唔能夠去即係分享一個其實有神喺裏邊㗎？其實係即係可以去帶有影響力，你身邊嘅人去見到其實即係神喺呢段關係裏面去幫咗你，無論係去走得更加深入啦，無論係可以去坦白啦，定係去分享更加多，而俾人見到咧，其實有神嘅關係係真係唔一樣。而對於朋友嚟講啦，可能你都會聽到基督徒嘅關係都幾特別喎，係咯，真係有神嘅喎咁樣。咁都好想即係去鼓勵你啦。如果你有興趣嘅，或者聽到都好想去擁有呢啲關係嘅，不妨咧其實去即係問身邊嘅人啦，去睇下聖經啦，去了解一下其實今日究竟十字架力量係啲乜嘢？咁神係同我哋關係係點樣，令到我哋可以有力量咧？其實去放低啦，或者真係去建立到一啲好唔一樣嘅關係咧。咁好感激大家聽我哋嘅分享。OK， 聽唔聽到？聽到。我把聲咧就好沉，所以咧每次我都要問啲人聽唔聽到我講嘢。我老婆成日都話咧，成日聽唔到我講嘢。好咁歡迎大家今日晏晝場裏邊咧係嚟到咧呢一個嘅會場，同我哋一齊咧敬拜我哋嘅神。咁咧頭先咧都有介紹過啦，咁我叫做家輝啦咁樣。咁咧就都講咗，頭先都講啦，其實我就結咗婚啦。就好快就17年啦。咁咧，我亦都有個小朋友，咁就係小學6年班。咁你聽我小學6年班咧，就知道咧就係大劑啦咁樣。即係我相信咧，呢個在座好多咧都係小學6年班嘅家長啊。咁我成日都同人講，如果你問我呢排做啲咩咧，除咗工作好忙之外，另一樣好忙咧就係咧不停係又睇學校啦，又去交表啦，又要咧去咧即係去面試啦咁樣。咁而家呢排面試嘅時候咧，咁我都即係其實都有啲緊張嘅，因為點解緊張咧？就係咧，其實唔係淨係我細路仔面試，原來我都要面試嘅啫。即係究竟我有時諗就係會唔會係我講得好嘅時候，最後校長話：喂，你個仔我收唔到啦，你唔可以做。真係。咁我都唔差嘅，讀中學都應該係啦。咁咧咁我都即係為咗好多唔同嘅家長啦，尤其是小學6年班嘅家長，我都頭先同阿德佢傾開咧，就係我哋一定會禱告，即係希望咧神咧會俾一個最好嘅安排，俾個小朋友可以揾到間最適合嘅一間嘅中學咁樣。咁另外頭先講咗啦，咁我除咗喺即係屋企嘅角色之外咧，咁有啲人都知道咧，其實咧我喺政府裏邊做嘢嘅，咁我就喺食環署裏邊做啦咁樣。咁我唔知道你聽到呢個部門咧，你會諗緊啲咩嘢啦？咁我呢個部門咧，其實真係同市民接觸咧係即係可以話息息相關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問咧，有邊一樣嘅嘢同你哋最有關係咧？咁我唔知我哋有冇聽過咧，即係定額罰款呢樣嘢。但我唔會問你哋，要問俾人咧，即係發局票，亦都冇同人講咧，你識我，
都係冇用㗎，都係咧，即係如果你唔好彩咧，即係抌垃圾嘅話咧，都會俾人哋會即係去罰錢咁樣啦。咁咧本身咧，我哋即係你都可以話，其實我哋一個叫執法一個部門啦。咁其中一條嘅法例，其中一條嘅定係咁咧亂拋垃圾呢樣嘢啦。我諗大家都應該知嘅，即係抌垃圾咧係公眾地方唔係抌垃圾。咁咧即係我其中喺食環署裏做嘅時候咧，都算係一個教官嚟，其實都即係我都係負責要教人執法咁樣。咁啊，既然咧我真係預備定我係去面試咁樣，咁不如我又考下大家咁樣。嗱，如果你真係答得啱嘅話咧，咁恭喜你啦，真係唔好犯錯嘅。答得唔啱都唔緊要，因為我已經講咗俾你聽啦。嗱，又係呢個嘅，我最中意咧就係咧個案研討。咁咧有啲咩個案咧就係咧嗱，你條行人路你見到啦，就係咧一定會有啲咩㗎垃圾桶㗎嘛。咁啊，我唔會問你咩顏色嘅垃圾桶。咁咧垃圾桶，我舉個例子，大家咧可以試下講下。咁咧，如果你去到即係抌垃圾一袋好細嘅垃圾咁樣，咁去到垃圾桶嘅時候裏邊咧，擠滿晒喎，你嘗試執都執唔落，真係有時咧係我哋嗰啲叫爆桶咁樣，咁執唔落啦。咁但係你一見到前面咧，遠方有我哋同事準備一路咁收緊垃圾，即係你見到個世界會冇咧，就唔係突然間融化咗嘅，係有個同事真係去幫度收。咁諗住可以橫掂佢收開啦，咁我哋擺喺個垃圾桶側邊，等佢一次過收咁樣又得唔得咧？唔得。啊好，係真係唔得嘅咁樣，係啦。好啦，又另外，但係咧咁呢個諗下啦，就係第一條嘅常識題，大家 pass 咗咁樣。第二條啦，咁又係講垃圾桶咁樣。咁你一袋嘢其實好細嘅啫，你唔係好多，可能係一啲嘅，可能搣咗個橙啊，一啲橙皮咁樣。咁有時垃圾桶咧上面咪有個兜仔嘅，咁你都係同樣啦，都係執唔落，咁但係上面有兜仔，咁我擺喺垃圾桶上邊。咁咧等人收，咁啊得唔得啊？點解唔得？係啦，好又啱咁樣，咁你應該考小學英文題。其實咧，即係對我哋嚟講咧，即係我哋嘅其中一個嘅執法工作。咁其實咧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咧，嗰條法例咧就叫《公眾潔淨及防止防擾規則》。咁但係咧有興趣你可以上網睇下啦。咁但係咧對於我哋嚟講咧，即係執法嘅部門嚟講咧，我哋咧。對於我哋頭先講話揾一啲嘅環境，我哋呢啲叫環境證供咧，其實相對嚟講咧，其實唔係話咁困難嘅。但係你覺得我哋最難係啲咩嘢？其實我哋最難咧就係咧要揾或者要證明嗰個人犯案者，我哋叫做話，佢咧係有呢一個咧犯罪嘅意圖。我突然間講到好似咧，即係警訊咁樣。其實對我哋嚟講咧，其實就係好難嘅，因為我只能夠咧係用佢嗰個嘅行為去判斷，究竟佢有冇心因無意去犯呢件事咁樣。咁當然咧，唔係條法例都係㗎。即係舉個例，如果有人揸車，舉個例，假如你揸車，你架車就有朋友，呢個朋友唔聽話抌緊垃圾出去嘅話咧，雖然你證明到其實唔係你揸咧，車主你負責嘅都要。咁呢個就唔需要咧揾頭先嗰樣嘢啦。咁但對我哋嚟講咧，我哋成日都要揾一樣嘢所講，就係即係嗰個人係咪真係有心蓄意去違反呢條法例咁樣。咁當然對我哋梗係話最好就係喂，先生係咪你抌垃圾啊？Sir 係啊，係我抌嘅。咁其實我哋就好易嘅，其實就咁，但係咧有嘅嗱，即係坦白講，其實真係會有嘅，幫唔多咯咁樣。咁咧而咧即係近來裏邊咧睇新聞咧，即係睇報章咧都有一段嘅報導，咁都想喺度咧分享俾你聽。係啦，咁呢度講啲咩嘢咧？就係話，咁咧就話説有一個嘅少年，咁佢喺屋企裏邊咧就咧即係玩呢個嘅氣槍嗰啲 BB 彈咁樣啦。咁咧佢就咧即係將嗰啲氣槍咧就射向自己嘅母校，咁啊喺屋企射落去啦咁樣。咁其中咧就射中咗咧6個嘅即係佢哋嗰啲同學仔咁樣。咁最後咧，你知唔知射咗6下？最終點啊？咁而家俾人拉咗啦咁樣。咁咧俾人告咩咧？就係咧有6項嘅普通襲擊。嗱呢個法例唔係我嘅，我所以咧就係知少少啫。咁最後咁當然係要去審訊啦咁樣。咁最後咧就係去到法庭嘅時候裏邊咧，就最後就判咗叫感化令咁樣啦。咁咧而當其時咧嗰個官咧就咧即係同個被告講啦，喂，你都快成年啦，你有冇諗過對你自己嘅行為負翻責任咧？因為咧喺佢嘅感化報告裏邊咧，佢所講話點解會射中一啲嘅即係同學仔咧，就
就係話我係佢嘅解釋就話我係諗住咧射樹葉，唔知會射到人嘅，而目的咧報章咁講咧，目的就係希望咧可以減輕嗰個嘅刑罰。咁而裁判官咧即係聽完咗之後咧，咁佢再同當時嘅時候咧，再同佢嗰個嘅律師咧去再商討，咁直接就認啦，都係改一改少少就係咧，其實一時貪玩啫，亦都冇諗過真係會咧傷害到人。咁而當時呢個官咧就即係講咗兩句説話，個官咧就話做錯咗就坦白認咗佢啦，做人咧唔好再用呢啲咧逃避嘅態度。我唔知道咧呢個嘅官所講呢句説話裏邊，當聽嘅時候我心裏邊咧都覺得其實都唔係好陌生喎呢兩句嘢，係咪？我哋都唔難咧去聽到，可能係有時自己或者人哋都會咧係當一啲事做錯咗，我哋有時好快就會點啊？喂，唔關我事，或者嗰個人嚟講，喂，唔係我。其實好容易都會聽到呢啲咁樣嘅説話。我哋好快咧就會選擇唔認，或者好快選擇咧唔係我。為咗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原因。今日我可以有機會喺度咧同大家分享嘅時候裏邊咧，我哋都好想咧藉著咧聖經，或者大家介紹咧有兩個嘅人物，同樣地喺佢嘅生命裏邊咧都犯咗啲嘅錯。咁我哋睇睇咧，其實咧佢哋去犯錯嘅時候裏邊咩嘅錯啦，甚至乎咧佢哋嘅反應同埋回應係點樣嘅。咁嗰兩個人咧，其實大家應該都好熟㗎。咁一陣間咧就係咧頭先黐咧就一段經文，一陣咧大家預備咯喎，我用幾多經文喎嘛？我有啲係俾大家翻屋企睇。有兩個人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個叫掃羅，一個叫大衛。我哋睇睇咧，佢哋兩個人嘅生命裏邊，同樣喺生命裏面發生過一啲嘅事情，究竟佢哋點樣去處理？而當佢處理嘅時候，究竟係咪真真正正可以去解決到嗰個嘅問題？有聖經咧，同我一齊打開咧，撒母耳記上13章8至到13節。預備好未？係。首先我哋講一講咧，掃羅究竟當時咧佢犯咗啲咩嘅事情咁樣？撒母耳記上13章8至到13節，聖經呢度話：掃羅照着撒母耳所定的日期，等了7日，撒母耳還沒有來到吉甲，百姓咧也離開掃羅散去了。掃羅說：把燔祭和平安祭帶到我這裏來。掃羅就獻上燔祭，剛獻完燔祭，撒母耳就到了。撒母耳出去迎接他，要問他好。撒母耳說：你作的是什麼事呢？掃羅說：因為我見百姓離開我散去，你也不照所定的日期來到，而且非利士人聚集在密抹，所以我心裏說：恐怕我沒有禱告耶和華，非利士人下到吉甲攻擊我，我就勉強獻上燔祭。撒母耳對掃羅說：你作了糊塗事了，沒有遵守耶和華你神所吩咐你的命令。若遵守，耶和華必在以色列中堅立你的王位，直到永遠。我諗呢段經文咧，好多嘅弟兄姊妹都會聽過。掃羅當時嘅身份係一個嘅以色列嘅王，係被神揀選咗去帶領住咧以色列人。而咧佢哋當時咧面對一場嘅戰役，去同非利士人打仗。然後你哋再睇前啲喺撒母耳記上13章頭先1至到7節嘅時候，你會見到當時形勢亦都好實在嘅，係好危急。人哋氣勢好勁，啲人開始走，而咧掃羅開始咧有啲慌張，唔知點算好。而喺呢件事上面嘅時候，其實究竟咧掃羅咧做啲咩嘅事咧？我哋一齊可以睇睇。喺咧第13章第9節嗰度話，掃羅佢做啲咩事？佢就做咗兩個動作。第一，佢咧獻個祭。其實咧喺咧舊約裏邊咧嘅記載咧，其實負責獻祭嘅人咧一定唔係佢咯。其實係需要咧係祭司去負責嘅。而咧佢咧作為一個以色列王嘅話，佢係唔應該唔知道獻祭嘅責任，應該係祭司咯。我哋好明顯咧見到其實呢一度咧佢係做咗一樣嘢，其實佢係做錯咗嘅。第二樣你估係咩？第二樣咧就係咧，佢嚟到吉甲嘅時候係邊個叫佢嚟？撒母耳啊嘛。撒母耳咧喺咧前啲嘅章數咧，第10章第8節咧係講得好清楚。
叫掃羅7日之後去吉甲等我嚟到之後，我話俾你聽點做。嗱，呢個係好明確嘅一個嘅清晰嘅一個指示嚟嘅。但係掃羅咧有冇等到啊？等咗，但係等唔到你，就自己就去做咗一啲嘅事，係咪？其實兩個好明顯嘅錯。如果理論上嘅話，其實佢係應該知嘅。撒母耳嚟到嘅時候，佢做咗呢樣嘢就，佢心裏邊應該知佢做咗一啲嘢唔係太妥當嘅，係咪？呢個咧就係咧其中一個，即係一個王掃羅所做咗一啲嘅錯嘅事情。好啦，咁我又跳一跳啦。頭先我哋講咗，我哋會講掃羅，另一個人咧，我哋會講講咧大衛咁樣。咁大衛咧喺邊度咧咁樣？咁啊大衛咧就係咧後些少，就喺撒母耳記下11章2至5節。要講咩啊？我哋又跳去睇一睇大衛做啲咩嘢。好啦，撒母耳記下11章2至5節。大衛咧，佢咧呢個聖經都有所講2至5節嘅話，一日太陽平西，大衛從床上起來，在皇宮嘅平頂上遊行，看見一個婦人沐浴，容貌甚美。大衛就差人打聽那婦人是誰。有人說她是以連的女兒，赫人烏利亞的妻拔示巴。大衛差人去將婦人接來，那時她的月經才得潔淨。她來了，大衛與她同房，她就回家去了。於是她懷了孕，打發人去告訴大衛說：我懷了孕。同樣咧，另一個嘅人物大衛，其實佢同掃羅咧都係好似嘅，似係啲咩？佢都係神揀選咗，帶領住咧佢嘅子民作為一個王咁樣。而喺當其時裏邊咧發生咗一個嘅故事，簡單啲講嘅時候裏邊，你會見到咧佢搶咗人哋個老婆，而嗰個咧就係咧佢嘅下屬，呢一個嘅烏利亞嘅妻子。然後再睇好啲嘅時候，佢唔單止做咗呢一樣嘅事情，佢更加點啊？用一啲嘅詭計，用一啲嘅方法，令到佢丈夫戰死個沙場。好明顯嘅，其實咧大衛又好，掃羅又好，佢哋兩個都係同樣地咧做咗一啲咧係好實實在在、係好明顯嘅一啲嘅錯。但係咧，我哋可以睇翻上面，當佢哋兩個做錯嘢嘅時候，究竟佢哋兩個嘅反應同埋嗰個嘅態度係會點樣咧？而呢樣嘢嘅時候，會唔會令到我哋可以咧明多咗咧？其實咧聖經咧神嘅心意咧，咁我哋又跳咯喎。咁我哋又跳一跳咧，就係咧睇下咧掃羅。掃羅我睇睇，頭先我哋嗰段經文讀咗㗎啦。掃羅當聽到撒母耳嚟到之後，其實佢講咗啲咩説話？調翻去喎，撒母耳記上13章嗰度，第11、第12節。當撒母耳嚟到嘅時候，掃羅佢嘅反應係點？我留意下咯喎。喺11節嘅中間嗰度，掃羅説：佢話因為我見百姓離開我散去，你也不照所定的日期來到，而且非利士人聚集在密抹，所以我心裏説：恐怕我沒有禱告耶和華，非利士人下吉甲攻擊我，我就勉強獻上燔祭。呢個係咧掃羅俾人，即係我哋成日叫話斷正咗之後，佢即刻嘅反應。你留唔留意到佢講咩？第一樣佢講我係我咩啊？我係見到有人離開咗。佢嘅反應就係、第一樣諗起咩啊？係我做咗呢樣嘢，但係佢第一個係諗咩？係因為有人離開我。跟住再加上咩？你話嚟你冇嚟。跟住我先迫於無奈獻祭，口語化啲咪即係咁樣。我係因為啲人走咗。如果啲人唔走咧，即係簡單啲講咧，調翻轉我就係，如果佢哋唔走咧，我唔會咁做㗎。或者再直接啲就係咧，撒母耳，如果你準時啲嘅話咧，我唔會獻祭咯。你見唔見到其實咧，掃羅嗰個反應？咁我又跳一跳啦，大衛嘅反應係點啊？大衛嘅反應，我哋就跳落撒母耳記下12章
13節。當其時嘅時候裏邊咧，同樣多嘅人咧去挑戰佢，拿單去走去挑戰佢，佢講咗個比喻，咁我唔喺呢度去讀出嚟啦。你有機會嘅時候裏邊咧，可以去睇翻咧撒母耳記下第12章第1節至到第12節。大衛嘅反應係點啊？大衛第一句就係講話：我得罪耶和華。兩個嘢一樣好相同嘅，相同係啲咩啊？第一句都係講我字，但係最唔同係啲咩嘢啊？大衛嘅我字係指住邊個？指住自己，係我做咗啲嘢傷害咗神，係我做咗啲嘢唔啱。而掃羅嗰個嘅反應係點啊？係我被逼犯罪，係我咧做一啲嘢上邊係我唔想嘅。兩個係好唔同嘅一個嘅回應，但係兩個嘅回應裏邊咧，其實你會見到咧兩個嘅心態係好唔同。當你再有機會再睇落啲聖經嘅時候，你都見到掃羅。其實除咗呢度所記載，佢喺撒母耳記上13章，佢同一啲嘅即係非利士人打仗，有呢個咁嘅情況。佢發生咗俾人哋去話咗嘅時候，佢有冇直接去認？佢有冇真係改到？你有機會再睇後啲嘅時候裏面咧，其實佢係冇改嘅，因為咧佢去到咧後些少，我唔喺度讀㗎，你有機會可以咧去即係睇聖經，睇後啲嘅時候裏面咧，同一樣嘅情景喺撒母耳記上第15章。又係一場戰役，佢攻打嘅係啲咩？亞瑪力人。同樣咧，撒母耳都講咗一個明確嘅吩咐，你要咁做、咁做、咁做。但係撒母耳去到嘅時候，佢又係冇做到。而同一樣，佢用翻同一樣嘅模式、同一樣嘅方法，點講啊？因為啲百姓咁，所以我就咁樣。係咪好一致？係好完全好一樣。佢係冇去面對過。細乎將所有嘅嘢咧推入俾同齡人，所以下次再有同一樣嘅事情嘅時候裏邊，其實佢係冇改到，甚至乎咧佢咧已經成為一個習慣，好快就會將嗰樣嘢咧一推咗出去咁樣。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嘅時候，我唔知道咧，即係當然有啲時候裏邊，我哋會見到一啲嘢唔係我哋嘅時候，我哋都會好容易咧，即係應該都有陣時會去講翻嘅。但係我哋睇翻大衛嗰個嘅心。都問論嗰件事嘅時候裏邊，其實有陣時我都會諗，大衛可唔可以用好多原因去解釋翻點解會犯咗呢個錯？其實以香港人嘅能力應該冇問題嘅，即係咧隨便都可以講到幾廿個原因嘅。其實唔關我事啦，我行出去咁嘅時候，我見到㗎嘛，點解唔係佢可以即係做得好啲咧咁樣？我哋可以有好多原因去解釋呢件事，但係大衛冇做到呢樣嘢，佢就係見到我呢件事係我自己做出嚟嘅。我願意為我自己生命裏面所做嘅嘢就，我係負責，我係承擔。當然你再睇落去啲嘅時候，裏面大衛其實佢面對咗呢一個嘅，即係承認咗之後，唔等於佢對佢做錯嘅嘢唔需要負責任，仍然佢都會咧係需要去負翻嘅責任。但係唔同嘅結果係點啊？最後兩個人嘅結果，掃羅最終一路我冇去改，一路我冇去面對自己，佢同神嘅關係越嚟越走得遠。最後咧，佢嘅皇位都保唔到。但係相反，你叫大衛係點啊？但係佢願意去面對，願意甚至乎咧係接受咧神俾佢嘅一啲嘅懲罰。最後咧，佢嘅皇位咧得以鞏固。我都想咧分享咧呢一個嘅即係嘅一個嘅朋友。咁咧喺咧就唔係呢度嘅，咁啊嗰個朋友咧就係咧喺港島區咁樣。咁咧叫阿銘同欣欣啦咁樣，咁可能有啲人都知咧，就係佢個大仔咧叫卓文，咁啱啱喺咧上個月咧咁受浸，咁做咗我哋嘅弟兄咁樣啦，咁好開心嘅。咁但係咧，因為有一次嘅時候咧，同阿銘同欣欣去傾偈嘅時候裏邊，咁我其中有一幕咧，佢都分享咧就係咧，佢哋即係去坦白翻以往佢哋兩公婆經歷嘅時候，都有一啲嘅錯咧，佢犯咗。細部啲錯咧都唔係啲細嘅，本來我哋唔應該分大細，咁但係咧其實嗰啲嘅錯咧，相對翻嚟講咧都好挑戰嘅。咁佢咧主動去將佢哋嘅生命所犯嘅嘢咧，去同翻佢自己嘅仔講。其實做父母嘅有時你會明嘅就係咧，即係爸爸媽媽同阿仔去即係去 say sorry 有時都會點啊，都幾挑戰嘅我都覺得。但係咧我都幾欣賞咧，就係咧佢兩公婆咧，即係咧為咗希望咧阿卓文咧能夠明白咧罪係啲咩嘅時候，佢主動咧走埋去咧，即係同佢哋分享翻，其實佢哋兩個嘅生命以往都做咗啲嘅錯事。
點樣係咧係當中裏邊去明白啦、面對啦，甚至乎咧佢去改變咁樣，佢俾咧阿仔咧係更加明白咧神咧對罪嘅睇法。咁我都有興趣同問咧，即係頭先都講啦，哇！父母去分享都唔係容易啦，或者認錯都唔係容易啦。咁今次仲要走埋去咧，主動講翻啲以前係一啲係好唔啱嘅嘢，即係可能阿仔未聽過咁樣。咁第一個問題係：喂，你有冇掙扎嘅其實？咁咧阿銘同我講，佢話其實都冇乜掙扎。咁我話點解咧咁樣？佢話如果真係要揾難嘅話咧，佢話當時去面對嗰個罪咧，的確係難咯，係唔容易嘅。但係咧，我面對咗之後，佢哋兩公婆咧，即係都異口同聲講一樣嘢。我話究竟你面對咗，你今日再講嘅時候，其實你講啲咩俾阿仔聽？咁第時等我喺度學下咁樣。咁佢話其實冇啊，我就係見到我哋生命係做錯嘅嘢，我哋亦都傷害咗神，傷害咗人。但係好唔同嘅就係、我喺成個過程裏邊嘅時候，過咗咁多年嘅時候，我能夠體會到最深嘅並唔係做錯嘢，我面對一啲嘅後果、困難或者係好痛，令到我好深刻記住。反而我係記得或者我見到就係、原來咧面對咗錯，面對咗我自己做錯嘢，我啱啱面對嘅時候，我反而見到嘅就係咧，原來呢個世界真係有恩典。呢個世界咧真係咧會有咧人係無條件去原諒同埋接受。所以其實你話而家再翻俾自己嘅仔聽嘅時候，其實冇乜好大掙扎。如果要講掙扎咧，應該咧數咧10幾年前嘅時候嗰陣時仲掙扎。但係我見到嘅喺佢哋生命裏邊嘅時候，佢話咗俾我哋聽，當我哋有時面對一啲嘅罪嘅時候，我哋有時嘅目光有時會望到係啲咩？做錯嘢有後果。嗱呢個係一個咧，即係通常我哋有小朋友嘅模式啊。做錯嘢，你指責我哋嘅小朋友，個小朋友點啊？定一定。因為佢知道有後果，驚一驚。有陣時我哋嘅生命會唔會都係咁咧？我哋太容易咧，對呢個事情做錯咗嘅時候，我哋好容易個焦點擺咗係咧做錯嘢個後果度。我會唔會做錯嘢個後果我承受唔到？我唔想去面對，我好怕人點睇，好多啲嘢，而令到我哋嘅生命，我哋真係咧卻步咗，唔敢面對。但係我喺阿銘同欣身上嘅時候，我見到嘅並唔係就係話做錯嘢有後果斷嘅，唔係嘅，而係做錯嘢係會有後果，但係神話俾我聽咧，你有盼望。而呢樣嘢嘅時候裏邊咧，現實生活嘅時候，我見阿銘同欣欣係咁。當時嘅時候咧，我相信咧，大衛都係同樣咧明白咗呢份嘅恩。咁啊，大家成日都可以睇下咧，大衛明白啲咩嘢？詩篇51。詩篇51咧，可能即係對我嚟講咧，其實或者對大家嚟講都好熟㗎，因為咧本身咧歌詞咧都有一唱。好一度咧，我好想喺度咧讀一次詩篇51。究竟大衛去面對咗佢嘅罪，佢生命裏邊嘅時候，佢所得到嘅係啲咩嘢？詩篇51第10至到14，聖經呢度話：上帝我，求你為我做清潔的心，使我裏面重新有正直的靈，不要丟棄我，使我離開你的面，不要從我收回你的聖靈。求你使我贏得救恩之樂，賜我樂意的靈扶持我，我就把你的道指教有過犯的人，罪人必歸順你。短短一個嘅呢篇嘅詩篇，其中嘅5節嘅經文，我哋會見到大衛係面對咗佢哋嘅罪，佢亦都係接受咗神加添佢嘅一啲嘅懲罰，但係佢見到嘅，佢唔係就望到好多嘅痛苦，好多苦節，佢望到嘅係咩？佢求神繼續幫佢有一個咧清潔嘅心，有一個正直嘅靈，跟住最後咧，佢係可以咧喺裏面嘅時候裏邊仍然得到咧救恩嘅喜樂，將佢生命裏邊曾經犯嘅錯，佢可以有機會將來裏邊咧幫助身邊嘅人。其實好多年我諗起好似阿銘同欣欣都好似將呢段經文咧活生生喺2000幾年前嘅時候，佢都將呢段經文咧活咗出嚟俾我哋見到。今日弟兄姊妹。對於我哋嚟講，我相信咧，面對我哋嘅罪，去認罪，去悔改，呢樣嘢唔應該陌生嘅對我哋係咪？我哋每個人都經歷過，當我哋去坦然去承認我哋嘅罪嘅時候，有啲人可能耐啲，可能頭先講咗話，我26年前我唔會忘記我即係去睇聖經嘅時候，
我係點樣面對我嘅罪，坦白喺即係幫我睇聖經嘅 William 牛村嘅面前，跟住有力量去再去改變。聖誕咧好快就到，聖誕咧除咗係一個嘅時候裏面咧係普天同慶，我哋一齊咧去諗下去慶祝啦，去放假啦，去啲好嘅地方去享受啦。但係同樣地，聖誕亦都係一個嘅提示，話俾我哋聽，神嘅救恩就喺2000年前嘅聖誕正式咧加添喺呢個世界。我哋有機會咧去咧得償咗，唔需要咧就係面對錯嘅時候，我哋係不停用好多方法藉口我哋逃避，反而係咩？我哋可以去勇於去面對，縱然有啲嘢幾咁嘅難，只要我哋肯去面對嘅時候，神嘅應許、神嘅盼望話俾我哋聽，你嘅生命將會去得救。今日裏邊嘅時候，我哋再諗起我哋去認罪、去悔改嘅時候，我都想問下大家，每一個嘅門徒，會唔會係好耐咧？會唔會係真係好似我做26年嘅時候，唔通我26年前先至有呢個咁樣嘅感動？跟落嘅時候裏邊，係咪已經冇咗呢份感動？我相信喺一個好嘅時候裏邊咧，聖誕咧提醒我哋咧，我哋可以咧回顧翻我過去嘅1年或者過去嘅時候裏邊，有冇啲嘢我哋真係曾經咧用盡一切方法，用盡一切嘅嘢，我哋去拒絕去承認。而我相信今日神唔介意遲嘅，最緊就係咩？我哋肯去承認同埋面對咯。而在座嚟嘅朋友，我都鼓勵你，我相信咧，你嚟得呢一度嘅時候邊，你哋某程度上咧都相信咧，呢個世界都有神。今日會唔會頭先嗰個裁判官講嘅嘢，或者大衛掃羅嘅生命，佢所處理嘅方法嘅時候，令你有啲嘅反省？你會見到就係、我已經係不停咁避咗多年。今日我都想話你聽咧，真正嘅答案係邊度嚟？聖經係我哋生命裏邊嘅答案。聖誕嘅時候，同樣地，會唔會都可以咧揾一個身邊請你嚟嘅朋友、弟兄姊妹，打開本聖經，睇下神究竟點樣去令到一啲我哋看似唔好嘅呢個事，看似我哋做得唔好，應該俾人唾罵，應該俾人去責難，但係神話過，我嘅恩典咧夠你用，你嚟肯去面對嘅話，你會面對，你會見到一個真正嘅生命。我相信咧，你會能夠喺呢一個嘅聖誕有一個咧唔同嘅一個嘅慶祝。好感謝咧，嗰時候裏邊咧，你哋咧喺度聽我哋同阿黐咧嘅一個嘅差啲講禱告添，係啦，聽我哋嘅一個嘅講道。咁啦，願神咧祝福一個嘅話語。